大家好，我係靈異獵人小賈。今集繼續講我嘅的士司機朋友嘉倫嘅靈異事件。嘉倫有一次喺的士站輪咗10幾分鐘之後，有個20零歲嘅後生仔急急腳咁上咗佢架車，安全帶都未扣。嗰個後生仔就講：師傅去乜乜村，嗰條乜乜村都幾偏僻下。嘉倫同個後生仔吹咗陣水，知道咗對方叫何志遠，比佢大2歲。佢咁急係因為佢阿爺突然病重。聽講你哋嗰邊打算收購發展喎，到時你哋屋企就一夜暴富啦，仲使出去做嘢咩？都唔知真定假。10劃都未有一撇啊！你幾個大老闆就成條村買晒啦，依家啲地產火紅火綠，一日一個價，幾年內你哋嗰個地方應該就會發展啦。就算真係收購，到時工都係要返嘅，但係就唔使擔心咁多自由啲咯。頭先我哋係咪過咗隧道啊？係啊，唔啱咩？但係我記得條路淨係得一條隧道啫喎，你唔係兜路啊，大佬！我真係有急事㗎。兜咩路啊？我都係跟導航行㗎，你睇下導航都係顯示咁行㗎。但係我哋頭先明明係過咗隧道㗎。唔知喎，可能最近起多咗條隧道咧，導航帶我行新路都唔出奇。咁你又講得啱嘅。講完呢句，兩個人沉默咗2分鐘，點知前面又出現一條隧道。點會咁㗎？呢條就係我哋頭先經過嗰條隧道嚟嘅。你睇下側邊第2盞燈又係唔着，同第一次過嗰條隧道一樣。嘉倫即刻放慢車速，望一望個導航，面色即刻變晒。哇！導航顯示咧，我哋個位置根本冇喐過。咁即係點啊？我都唔知喎，我都係跟導航行咋。其實佢心入邊都開始懷疑，因為佢之前都聽啲老司機講過，有人夜晚出車撞個鬼打牆，點行都出唔到去，成日喺度兜圈，唔使心，而家好大機會就中咗鬼打牆。師傅，你以前有冇試過啲咁嘅情況啊？我懷疑我哋撞到鬼打牆。你周圍望下，我哋行咗咁耐，好似一架車都冇，再加上你話應該淨係經過一條隧道，但係我哋已經過咗2、3次隧道，仲要完全一樣。我覺得我哋真係喺度兜緊圈。講下，佢哋又出咗條隧道。咁而家點算啊？嘉倫將架車停咗喺路邊。你定啲嚟，我落車望下先。喺荒山野嶺，氣氛真係幾恐怖。佢落咗車周圍睇下，最後佢屙咗篤尿。人哋成日話童子尿辟邪，雖然佢唔係童子，但試下仲好過乜都唔做。屙完尿，佢就返上車。點啊？有冇咩發現啊？冇乜特別。佢留意住周圍嘅變化，唔知幾時開始，周圍出現咗層淡淡嘅霧，過咗一陣就變得越嚟越濃。行下，佢哋又嚟到隧道口。今次嘉倫直接將車停喺隧道前面嘅路邊。算啦，我哋多數都係撞咗鬼打牆，就算喺度轉一晚，都係出唔到去噶啦。咁點啊？我屋企人等緊我返去嘅，手機打唔通，冇晒信號。但係我記得呢度附近係有個信號塔嘅喎，點解會冇信號㗎？而家係鬼打牆啊，兄弟，冇信號好正常啦。算啦，坐低等啦。唔得啊！我屋企人等緊我，我要行返去。而家我哋2個一齊坐喺度，安全啲。一個人落車行，你唔驚啊？咁不如我俾錢你，你陪我行返去啦。你架車牌喺度都冇人偷㗎啦。你都幾搞笑喎！車出唔到，人就出到。你行得快過架車咩？咁點啊？你之前有冇遇過啲咁嘅嘢啊？如果你係童子身，就試下落車去屙篤尿，唔係就冇計啦。何志遠個樣即刻有啲失望。之後2個人就坐喺車度玩手機。嘉倫話佢聽過啲老司機講，鬼打牆多數都唔會害人，只要停車等天光就冇事。但係如果撞啱啲惡鬼，就會引你去啲危險嘅路，以為行緊正路，點知一轉彎就跌落崖，結果車毀人亡。當然啦，講係咁講，真定假就唔知啦。但係佢認同一點，停低等天光係最穩陣。經過呢單嘢，嘉倫話佢打算返去之後真係要揾個師傅睇睇，因為前排佢遇過嗰單嚇到半死，本身都諗住揾師傅，後尾冇事就冇理，而今次又遇到鬼打牆，佢下定決心真係要睇睇，唔想將來再撞到啲乜嘢唔乾淨嘅嘢。坐咗一陣，
嘉倫開始迷迷糊糊咁瞓着咗。唔知過咗幾耐，何志遠拍醒咗佢。喂，你睇有人啊？邊有人啊？哦，真係有人。阿伯都幾搞笑，呢個時間出嚟散步。不如我哋問下佢，睇下可唔可以帶我哋出去？你有冇見過有人凌晨點幾喺馬路散步㗎？而且呢度係荒山野嶺，佢喺邊度走出嚟㗎？總唔會係幾公里外嗰啲村走過嚟啩？但係有人敲車窗，嘉倫一轉頭，即刻嚇親。嗰個人成塊面貼住車窗玻璃，個樣有啲恐怖。大佬，咩事啊？我想問你哋係咪去乜乜村啊？如果係嘅話，可唔可以載我一程呢？司機大佬，你唔驚？無論係人定鬼，都係舉手之勞啫。再講啦，人唔一定係好人，鬼唔一定係壞鬼。你呢個後生仔都幾有趣，不過我唔係鬼，想搭順風車啫。咁得啦，我幫你開門。講完，嘉倫就落車幫佢開門，請佢上車。佢發現老伯着住件長袍，好似係道袍，頭上紮咗個髻。上車之後，嗰個阿伯話：後生仔，陣間你聽我講，叫你點揸就點揸，唔好理咁多嘢。等你出咗去，你想點揸都得。你係咩人啊？唔使理我係咩人啦，你聽我講就得啦。不過你個車陰氣幾重，你都幾唔簡單喎。啊，我有咩特別啊？唔好嚇我前面左手邊50米嗰棵樹，見唔見到？撞過去。喎。唔係啊嘛，嗰棵真係樹嚟嘅喎，咁樣撞落去，死硬喎。信我啦，嗰棵樹假嘅，幻覺嚟㗎。你驚就慢慢開過去。嘉倫用慢速開過去，結果毫無阻力咁穿過咗棵樹。再望翻倒後鏡，後面邊有樹。過咗陣，阿伯又話：右轉對住嗰塊大石撞過去。嘉倫將車速降到20千米每小時，對住塊大石撞過去，又係咁樣穿咗過去。再望倒後鏡嗰塊石又係唔見咗。搞掂啦，跟住你自己揸啦，後生仔。等陣去完乜乜村就送我翻屋企啦。手機有信號啦。有信號就好啦。跟住何志遠睇到手機有10幾20個未接來電，即刻打返去。透過佢嘅通話內容，嘉倫先知道原來何志遠屋企人一直打唔通佢電話，以為佢出事。但何志遠上車嗰陣明明仲覆緊短信，話唔使1個鐘就到。點知等到過晒鐘，唔單止未見人，電話仲打唔通。佢屋企人開始有啲擔心。喺呢個時候，有人諗起嗰條隧道以前有個傳聞，話說10幾年前起嗰條隧道嗰陣，有個工人俾炸藥炸出嚟嘅石頭砸中咗個頭，當場就冇命。之後就傳出有人夜晚開車駛過嗰條隧道會撞鬼打牆。不過呢時又咪日日有，幾年先傳出1、2單，但係呢啲係村入邊啲人先知。咁於是乎有人就諗起條隧道4、5里之外，黃山村嗰邊有個師傅，跟住就聯絡咗佢。正正就係佢後座嗰個阿伯，佢就係嗰個師傅。10幾分鐘後，佢終於將車開到乜乜村村口，何志遠就落車，佢就載住嗰個阿伯車佢返屋企。師傅，我係咪有啲咩唔妥啊？最近我好似好易撞鬼咁啊！後生仔，你屋企人冇同你講過你嘅情況咩？咩情況我唔知啊！我細嗰陣，我父母就過咗身，係阿爺阿嫲湊大我，依家剩翻阿嫲，阿爺2年前都走咗啦。佢話呢個就係佢想努力賺錢嘅原因。佢聽人講屋企以前都算有啲錢，但係後來佢父母過咗身，屋企就開始走下坡。阿爺阿嫲為咗湊大佢，有時仲要揾佢阿叔攞錢幫補，搞到佢阿嬸間中都會鬧佢阿叔。嘉倫話經歷過人情冷暖，所以佢對錢睇得好重，亦都因為咁，佢日日咁搏命做嘢，就係想揾多啲錢。而且佢話佢經歷過太多白眼，所以佢對面子都睇得好重。後生仔，你係天生陰命，仲生咗對陰陽眼，但係因為某啲原因，應該係俾人封住咗，所以你先可以健康成長。但係而家你個陰命壓唔住啦，所以你接落嚟呢段時間，肯定仲會撞邪嘅。師傅，如果我唔揸的士，會唔會就唔會撞邪呢？命裏有時終須有，不過如果你積多啲陰德，對你會有幫助。師傅，我呢種咁嘅命係咪啱修行啊？啱你個頭，陽命先啱修行。你個陰命二陰黑陰，去練九陰真經好啲。哈哈，你都有睇武俠小説。後生仔，你個命格奇大，想長命啲就要多積陰德。嘉倫話佢過咗好幾年先知道
極陽命格係最啱收到，而佢呢種極陰命格其實係適合養鬼做巫術嗰類修法。不過養鬼巫術呢啲都算係旁門左道，所以嗰個師傅冇同佢講咯，驚佢會去揾呢啲嘢嚟練。師傅，咁你有冇啲普通人都用得嘅方法可以對付到鬼怪？嘉倫話佢嗰陣特登揸慢啲，就係想聽多啲嘢。哈哈哈！車又開到隧道口，師傅叫佢停車。嗰時已經凌晨2點幾。你有冇見到啲咩？乜都冇見到喎。你車尾應該有香同紙錢噶嘛？有啊，我車尾箱仲有啲係之前用剩嘅。佢話佢車尾箱真係有一包用個黑色大膠袋裝住，放喺咗入邊，因為驚啲客擺行李嗰陣見到覺得唔吉利。你拎3支香，再拎啲紙錢，就喺車前燒。燒嗰陣講2句，冇意思，無意衝撞，依家嚟賠禮道歉。咁啊，嘉倫照做啦，攞咗啲香同紙錢去車頭燒，等啲紙錢燒晒，師傅就叫佢上車。師傅，你點知我架車有香同紙錢㗎？聞到味咯。厲害，你個鼻真係犀利。我俾我電話你，下次真係搞唔掂，可以打俾我。嘉倫話呢幾里路上，佢對師傅多咗啲了解。原來師傅叫張九，係學家傳術法嘅，平時幫人睇風水，間中都會幫人解決撞邪事件。佢話何志遠屋企人請佢幫手係要俾錢嘅，過2日佢仲會去你家幫你老爺睇地，到時先一齊收錢。師傅收費唔算貴，有100-200到3幾千蚊，屬於嗰種對錢財冇咩興趣嘅人。同時佢對明星都冇乜追求，唔係想做咩名師，主要係附近幾條村啲人先識佢。後尾嘉倫話每次再遇到鬼打牆，佢都會想3炷香燒啲紙錢，講2句好說話，結果多數都係會自然消失。如果你係靈異愛好者，記得訂閱我個頻道 ，like 啊，分享同埋留言，多謝收睇，下集再見。